我今年76歲，我有牙齒嘅問題，都係年少嗰時冇處理呢個問題咯。至到而家年紀大咗咧，就好食嘢好唔方便。經我太太嘅介紹嚟咗呢度整牙齒，醫生方面同埋護士都好好咯，好有心機幫我做呢個牙齒個改進咯，好滿意咯。嗰個服務嗰個水平都好好咯。香港係相當貴嘅，我都建議佢哋上嚟呢處做啦。一來呢個即係嗰個中國嘅科技咧，都一日千里咯，係咯。應該港人有信心啦。我第日翻去宣傳一下，咁即係俾我嘅人生有一個好大嘅快樂啦。即係見到人哋都可以擘大啲個口嚟笑下啦，傾多啲偈咯，對日後嘅起居啊生活都有好大嘅幫助，人生都會開心咗好多。我本身咧係好中意跑步嘅，踢足球嘅。2026年咧，我又參加馬拉松賽事，喺呢度感受咗一個新嘅里程碑咯。